前行越來越遠，走過每日，親眼證實世界在變質，圍牆越來越厚，光天與化日，怎麼心會開始變黑？最美的一幕，徹底刪走我，再不可失去什麼，便無懼代價與結果。無人會問我有沒有真的快樂，時間若到了，便轉身離座。無人信任我，我沒法可說清楚，迷雨漸爆破，誰亦沒處躲。讓我消失以後，誰會念着我？你太太而家排緊期做肝臟移植，同單 case 有 conflict， 所以你要退出調查。之前話換肝俾阿程嗰個，就係你啊！我冇話到唔夠你太太啊，只不過做每一件事都需要有代價啫嘛。卓海，交翻部手機出嚟。唔好意思啊，部手機我一定要攞走。但係呢個手上屬於違法嘅行為，無論用咩方法，我都會阻止。你唔好以為你咁樣做就可以掩飾你同你老婆范曉華嘅罪行。我而家要你停職，全面接受調查。韓建義已經同克萊恩傾掂數，班富豪會以豪華旅行團嘅身份落嚟香港。不如我混入做公體調查。保先，保先，我而家俾佢哋困咗喺間狗房入邊啦。我暫時見到有5、6個人都係困咗喺度噶，仲有3、4個打手，佢哋日夜輪班，全部都有槍。呢個位置我係通知 CRB， 我每日嚟呢度同你聯絡，確認你安全。仲有咧，我偷聽到啲打手講話，佢哋遲啲仲會運多班人過嚟添。繼續有公體嚟，即係代表好快會有交易。總之佢哋有咩動靜，我哋即刻 action 交易。知道。係啦，佢哋冇虐待你啊嘛。放心啦，我哋而家全部都係貴重物品，全身上上下下前前後後左左右右係過幾百萬嘅，佢哋唔會夠膽定我哋。好啊，走啦。總之一切自己執生。你哋出嚟做乜嘢啊？我屋企冇錢㗎，放我出去啊！妹妹，我出去啊！你望住我，你望住我，你望住我，你唔好咁緊張，冇事㗎，你信我，我哋會冇事㗎。你咁大聲俾佢哋聽到就死啦，冷靜啲。冇事㗎。我沒錢啊，幫我看什麼啊？做咩啫？幫我走啊！老弟，啊！去呢間，入去。大寶，呢啲 sake 夠近夠正，嗰邊個老闆多推 X 送㗎。佢話第一批貨咧，呢品質好好，嚟緊第二批要 double 啊！個客係你揾翻嚟，功勞最大就係你。呢啲走走踢踢拋頭露面嘅嘢，冇理由要歡喜哥你親自出馬㗎嘛。等我啲做細嘅搞咪得咯。你咁講，係咪想話歡喜哥淨係識點你做嘢啊？啊？點會咧？大家坐埋同一條船就一家人，唔會計較嘅。聞到啊，我頂呷你醋啊！我知道咧，下一批護照已經搞掂咗啦，之後個客嘅事你唔使理啦，等我頂佢跟。啊，想當年我哋喺加茲薩克嗰陣時，成個國家得我哋幾個黃皮膚，大家爭啲餓死。如果唔係互相幫忙嘅，點會有今日咧？捱咁我捱到今日日子。唔使下下去到盡嘅。你買機票翻屋企，香港嘅嘢我哋會處理。歡喜哥，你要我走，你係咪以為我做錯事懷疑我啊？我哋燈火發誓，我冇做過。有，
你有做過。如果你冇做過嘅，你老婆點會生啊？你老婆啱啱先係生咗 BB， 你都好應該翻去做個好老公、好爸爸。係嘅。啊，我醒起要買嘢俾我老婆啊！嚟緊我 BB 滿月，2個準時到啊！呢條反骨仔，我睇死佢肯定會走。大家一場兄弟，俾次機會佢啦。喂，定啊！我同你賭1000蚊。Hello， 朱老闆。我有筆錢想匯出去，點啊？條件係咪同以前一樣先？OK， 我而家上緊嚟，上嚟慢慢傾啊！你真係令我好失望。富利哥，你放過我啊！我已經俾咗條生路你行㗎啦，但你偏偏要揾翻條舊路行。歡喜哥同我輸到，賭你會唔會收手離開香港？我啊，梗係買你唔會走啊！結果你佢輸1000蚊。我明知輸，我都買你會走，因為我想你突然間改變主意，為咗老婆，為咗仔女，你會收手。我會啊，富利哥，我唔敢㗎啦！你睇住我老婆同我 BB 份上，你放過我啊！我都經歷過，我都唔想見到人哋家破人亡。對唔住，富利哥。睇嚟你都係冇得救㗎啦。我代表 Dr. X 嚟嘅，阿你咩？你嚟交收定係嚟問嘢啊？攞嚟啦！唔啱數，一本18萬，包歐盟簽證，歐20本都要360萬，你數清楚啦。我一本要40萬，點啊？反歐啊？坐地起價，知唔知規矩啊？我費事同你低級職員傾。叫老細嚟啊！我老細就唔會見你。總之新規矩，40萬一本，嫌貴唔好買。你嗰日唔擺低啲護照，邊度都唔使去。頭先見到你兩個玩得好開心喎，大家都係自己友嚟嘅。喂哥，點解你冇死到嘅？點啊？覺得好驚奇啊！全靠阿頂，我先執翻條命。你幫我辦死之後，我仲諗緊點樣着草。當時聯絡咗喺歐洲發展嘅好兄弟阿頂嚟接我，點知佢一嚟到香港揾我嗰陣，我詐死嗰件事忘咗。好在阿頂及時咧收買咗林希薇其中一名手下，喺處決我嗰陣時咧，改用咗低火藥嘅子彈，子彈經過改裝，只會打入我身體，會流血，但係唔會死。歡喜哥，
落咗地獄未啊？地獄仲邊敢收你啊？我為咗避開宋先生集團同埋其他殺手嘅追殺，我唯有一直扮死咯。不過佢哋喺世界各地好多耳目，我死過翻生都唔知幾多次，終於俾我揾到歐洲嘅小國卡斯薩克，跟住你開始做假護照生意，咁先至唔會餓死街頭。不過我做假護照咧係有原則嘅，我淨係賣俾嗰啲俾人追殺、殺到走投無路嗰啲人。我有規矩，如果你係傷天害理、奸人擄掠嗰啲人，多錢我都唔會賣。但係之前同我聯絡過阿 Lam，佢知我哋做人口販賣，點解係會賣假護照俾我哋？佢私底下應承咗你呢單生意，佢破壞咗我哋嘅規矩，所以呢次翻嚟，我要清洗門戶。你殺咗佢？殺咗佢咪益咗佢？我只係打跛佢嘅腳，等佢永遠都記住呢個教訓，冇出去搞震。希望佢翻到老家，同佢老婆仔女好咁生活，安分守己咁做人啦。所以你係反我㗎，想我褪軚，總之係錯有錯着，我撞翻空氣過嚟。一睇你個樣就知道10成10係混咗入去人口販賣嘅集團裏邊做臥底啦。你既然清理得門戶，你應該知 Dr. X 做咩生意。佢利用你啲假護照，將啲人賣去其他地方買淫，甚至係生湯活剝器官做移植。所以呢批護照唔可以攞喺佢手上。唔得，呢一批護照一定要交到韓建義手上，因為佢最近準備喺香港舉行一次大型嘅手術，有好多外國嘅富豪名人就係等住呢批護照嚟香港。如果冇咗批護照，個手術會 cancel， 我哋部署咁耐嘅行動就會取消。意思就係我同你繼續合作。喺韓建義做手術嗰日，你就出動一次過炒起佢嘅集團。呢個就係你要幫我哋查邊個幫 Dr. X 做假護照嘅 Firaha。坐。嗰日阿定，黑亮先生。你好。你叫做 Firaha， 非洲話歡喜咁解。你個名好特別。你個名都有風格啊，阿黑生。應該係用報失咗嘅真護照加工，更改咗個人資料，像真度好高，收咁貴值啊！幾有眼光，不過你約我哋嚟唔係為咗飲啤酒啊嘛？我想知會你一聲，又有啲咩嘅直接聯絡我會取締 Dr. X。咁你即係比較難提我啫。我哋同開 Dr. X 合作開。而家你明刀明槍搶咗佢盤生意，我使唔使同佢講聲？賣得假護照都係認錢唔認人㗎啦。我想你早啲知道邊個係敵人，邊個係朋友，早啲企我呢邊唔好咩？講得好清楚，唔合作即係敵人，合作唔係朋友。好，一本護照加多1倍價錢。好，我都係認錢唔認人嘅。飲杯。合作愉快。咩諗知？係啊，梁 Sir 話俾我知你喺度嘅。如果你想同我道歉嘅話，冇呢個必要。咁你搭 lift 搭咗咁耐都肚餓㗎。喂，呢度啲餐廳唔錯喎，不如我哋揾個地方坐低慢慢傾。你肚餓你食啊，我想留喺度。揾 lift 喎。
唔好撳，我覺得咁樣好好。坐啊。喂，其實點解你咁中意搭 lift 嘅？啊！我諗翻起我細個嗰陣咧，同屋企人嚟呢度上邊個旋轉餐廳食自助餐，我都好中意喺嗰部子彈 lift 度咧上上落落、上上落咁玩，咧就好似你而家咁。唔好扮同我一樣喎。喂，有咩唔一樣啊？阿知你個水都同我躝出嚟，叫佢哋躝出嚟啊！嚇，出嚟！醫生話你識講嘢，唔講嘢啊嘛。好啊，打到你講嘢，出聲講。冇事啊，冇事啊。有一日，有個警察上門要拉阿爸，因為佢係通緝犯。我阿爸反抗，最後警察向佢開咗一槍。我親眼睇住阿爸俾人打死，佢死嘅眼神我仲記得。後來我哋兩姊妹就交由福利處照顧，但我哋兩姊妹個聯名戶口入面，每個月呢個警察都會入一筆錢俾我哋。我哋有揾過佢，叫佢唔需要咁做，但係之後好耐都冇見過佢，更加冇掂過個戶口。咁之後咧？冇之後啦，我哋幾乎唔記得個戶口，更加唔記得呢個警察。點解你肯定10幾年嚟入錢俾你哋嘅就係嗰個警察咧？我好清楚我冇用肯定呢個詞彙，係我個人推測啫。我係根據每年公務員薪酬職級表入面警員加薪嘅幅度同佢入數嘅幅度做比較，得出一個相同嘅比例，所以我猜測係同一個人。既然你掌握晒呢啲資料，做咩唔同內部調查科講啊？內部調查科嘅行動，你話有冇咁巧？你懷疑任尚宇，但係范曉華咧將所有嘢攬晒上身，話佢老公乜都唔知。我相信任尚宇係俾人利用，有人處心積慮借刀殺人，目標咪我咯。所以就算我講啲咩都好都冇用，最緊要就係揾出個幕後黑手係邊個。咁睇嚟，個警察係關鍵人物。冇錯，但我已經查過晒所有警員嘅記錄，根本都冇呢樣嘅個人資料，其他方法都揾唔到，佢好似人間消失咗咁。我很難受，快死掉了啦！有沒有人？大寶，你冇事啊嘛？我好難受。你咩事啊？你頂住啊！喂，你做咩啊？坐翻低，坐低啊！你叫乜春啊？我就很不舒服，這裡好熱，你看我全身都濕掉了，好熱。好，得，我探下熱先啊！嚟，出嚟，過嚟探下熱先。喺邊啊？咩唔得啊？你做咩啊？我沒事，你不用擔心。給你，你先去救他們，我去報警。喂！喂，呢度好危險啊！唔好亂走啊！幹嘛啦？所以你有知道發生什麼事情嗎？他們要割我們的器官哎，還不跑，白痴啊！如果俾你捉到我哋仲麻煩，你信我，我有辦法。不要了，你跟我一起的，一起走啦！都叫你唔好走出嚟㗎！保險，快走啊！
哇！喂，我等我都哇！八婆想偷走啊嘛？想死啊你哋！喂，邊個會打到你啊？爆蝕哥，咩嚟呢度嘅 ？Doctor X 唔放心批貨，過嚟 check 下。Doctor X 冇通知過我哋。喂，你兩個低級職員。Doctor X 做嘢使唔使你兩個批准啊 ？Doctor X 就知你兩個謀你做嘢甩甩漏漏，叫嚟突擊檢查。果然攞嚟，兩個公體俾啲狗咬，好想咬親個人。如果傷到啲公體，係咪話你兩個你心肝脾肺腎出嚟頂啊？對唔住啊，爆蝕哥，今次係我哋兩個一時疏忽。總之啲狗再發癲咧，我就拍晒佢哋。爆蝕哥，你就當今日嘅事冇發生過啦。就俾次機會你哋。仲企喺度做乜啊？拎佢兩個入去啊！係入去。爆蝕哥，我同你搞個。唔使啦，我唔慣俾男人搞後面嘅。係嘅，爆蝕哥，咁我做嘢先啊。唔好意思啊 ，Doctor X 曾經吩咐過，之後嘅行程要絕對保密。請克萊恩先生，你可以明白。我都唔得。克萊恩先生嘅貴客，即係 Doctor X 嘅貴客，我哋絕對唔會怠慢佢哋，請你放心。Doctor X 嘅決定我尊重，班下交俾你。不過嚟緊手術嘅安排，呢層 Doctor X 自有安排，請你耐心等候我哋嘅通知。醫生，幾多嘢？唔該。衛生局常任秘書長、醫管局副局長，仲有人體器官移植委員會成員，同幾個擅長器官移植嘅大國手，幫韓建義嘅個個都有頭有面。越出名越好啊！有咗呢批相，等我搞掂咗韓建義之後，呢批大國手高官全部要聽我話。放心啦，到時你嗰份唔會少咗嘅。咁我提早講聲多謝先。係啦，我叫你查嗰班富豪嘅位置，查到未？韓建義將佢哋收得好埋，都係早2日都安排轉酒店，我先收到風。佢暫時安排班富豪住喺酒店。聽講只要手術工場都準備好，就接晒佢哋去做手術。一次過，睇嚟佢想用最短嘅時間完成晒所有嘅手術，費事夜長夢多。應該就係。咁手術嘅時間、地點你查到未？我已經盡收㗎啦。但係 Doctor X 真係滴水不漏。手術嘅時間、地點，我連少少線頭都查唔到。我諗要到最後一刻先知，會老老實實啦。係咪時機一到，你就帶人殺入去？你有幾多人㗎？夠唔夠架生啊？使唔使我幫手？喂，想點啊，大佬？問咁多嘢做咩？喂，大佬啊！你話幫你對冧韓建義，我都唔知你掂唔掂啊！咁落錯注㗎嚇！飲大咗，少少上咗路，你放心啦，我絕對有信心對冧韓建義。我咁信你，你唔信我？點會咧？瞓咗病床咁耐啊，嗰啲肌肉好容易冇力㗎。我同你按下佢，當做運動，促進血液循環。辛苦你啦。唔辛苦，你好返就得㗎啦。今朝醫生巡房啊，佢話我進步得幾好，
咁我哥有冇排斥喎？佢話觀察多一段時間，我就可以翻屋企㗎啦。咁咪真係 very good 喎！嗱，你要聽醫生話，唔好趕住出院，留喺度休息多啲。我會日日嚟睇你嘅，幫你按下腳，陪你睇下電視。最緊要就整嘢俾你食。咁我出院嗰陣時候，俾你養肥㗎嘞噃。哦，養肥你係我計劃嚟嘅，你而家先知啊，太遲。唔好意思啊，阻你哋一陣。卓太，我有啲重要事想同卓海傾。請問你係邊位啊 ？CIB 總督察張紀之，而家名義上係卓海個 partner。Madam 知，我認為我哋嘅關係咧應該要保密。佢可以知嘅，我已經講晒。我覺得冇嘢需要隱瞞你太太。你唔好阻住我太太休息得唔得啊？我老公會有啲咩隱瞞我咧？卓太，我保證，我同李先生只係工作上嗰個 partner，絕對唔係 sex partner。你諗知？你係咪想泄露警方機密資料啊？你咁做好唔專業。我哋有咩出去講？嚟，卓海，你點樣判斷我泄露警方嘅機密啊？你係咪想講上次我喺 CIB 偷手幾單嘢啊？唔係喎，哦，我明啦。你想隱瞞你太太偷植物件事，你為咗佢先咁做，點解你唔可以俾佢知啊？你做得就要心理準備，佢會知道咯。我老婆換完肝冇耐嘅啫，呢段時間我唔想刺激佢。我頭先已經係好有禮貌、好客氣咁樣同佢講，就算我真係爆你手機單嘢，呢個都唔算係警方機密。但你為咗係掩飾你自己，就指責我一個唔專業失職嘅警察。唔專業呢3個字咧，好明顯就係拉你出嚟嘅藉口，費事你越描越黑，講多錯多。OK， 呢個解釋我接受。咁你揾我咩事啊？我諗到有條線，我可以查到邊個告發我。你查到當年殺你爸爸嗰個警察？唔係，告發我嘅人一定唔想我繼續查販賣器官單嘢。但喺我查嗰單嘢裏面，有幾個人，范曉華，佢唔想驚動佢老公，所以唔會係佢。韓建義，佢情報講佢應該係非常之活躍，所以都唔會係佢。仲有一個人，應該係非常之可疑。唔係范曉華，唔係韓建義，克萊恩。係，我陣間揾人跟過佢，但係每次都跟得，所以我諗佢知道警方查緊佢。咁你打算下一步點做？幫我揾爆先。克萊恩的確係最大嫌疑，害到你停職。你話約佢出嚟，你打算點查？佢知道我秘密有2個可能性。第一，佢識得晒我阿爸個警察；第二，佢就係嗰個警察。但係以而家嘅資料，我個人傾向第2個可能。雖然過咗咁多年，但係你知對嗰個警察印象非常深刻。只要佢現身，佢一定可以確認到。明白晒。只要我約到佢出嚟，你哋就喺附近監視咯。不過要提醒你哋一句，克萊恩呢個人仲恐怖過韓建義。幫你裝上 cam 嘅啦，不過呢間啤酒廠嘅克萊恩地頭，你要小心。唔使咁緊張嘅，放鬆啲。我知道，不過要實踐唔係咁容易，所以我想揾多一個人陪我一齊行動，提醒我，以免我出錯。可以知道自己嘅缺點咧，已經好唔容易嘅，有進步啊！其實我有個問題想問你好耐，點解你唔揾你熟悉嘅梁 Sir 幫手，反而揾我？我出賣過你喎，我以為你唔信我添。今次嘅行動係踩界，違反咗我停職嘅安排，我唔想牽連梁 Sir。啲踩界嘢你做開㗎啦，多一件唔多，少一件唔少。仲未到嘅。出邊有黃氣，後門走。冇咗，快走！
同子彈發射模式，克萊恩用嘅應該 M1 零式嘅步槍，每次要200發子彈。你諗住坐車？你走先，我去睇清楚克萊恩係咩人。喂，喂，你黐線㗎！別諗住，有乜事啊？別諗住。Sorry， 我諗住幫拖嘅，警察就到啦，大別啦。停埋一邊，有嘢講。你嗰頭約我出嚟見面，班差佬就摸到上嚟，你信我？我冇，紅英坐館都做過，使做嫌疑。有問題嗰個應該係你，嗰兩個人槍都冇支，又知佢係黃喜。我話係你線我，嗰陣差佬除老遠都聞到啦。你頭先嗰幾槍似係通水叫佢哋走。係韓建義揾我，佢話沿路會俾支持我，要我而家車你去手術工場。我諗住打死我，我死咗嘅話，冇人車你去手術工場咯。講到尾，我都係為咗錢先幫你反出韓建義啊！你唔信我都信個錢啫。我信多你一次，你再玩嘢嘅，我一槍打爆你個頭。打咁話。係啦，想打啊！離開狗場，未知去邊。梁 Sir， 喂，阿朱點啊？醫生仲喺度檢查緊。好在着咗避彈衣。唉，着咗避彈衣未必一定有用㗎，打中心口喎，衝擊咁大，可大可小啊嘛。兩位係傷者家屬啊？傷者家屬唔喺香港嘅，我係佢同事，呢位佢朋友。傷者係震傷咗個肺，有內出血，情況唔算嚴重嘅，而且亦都已經處理咗。不過要留院觀察一段時間。啱啱送咗去上房。Thank you, doctor。唔好意思啊，梁 Sir。個傻女嘅性格我梗係知啦，我唔係想追究責任，我反為想同你傾下爆竊。阿 G 停咗職之後咧，其實我已經接手做翻阿爆竊嘅 handler， 我哋一直有保持聯絡嘅。第1個鐘之前咧，韓建義就落咗 order， 要爆竊送克萊恩去手術工場。
今日係做手術嘅日子。韓建議呢隻老狐狸咧，就冇俾 exact location 嘅。其實我已經用 GPS 跟住㗎啦，但係半個鐘之前咧，我冇咗息怒，而家連一兜都揾唔到。你都明啦，我唔可以同啲同事講阿鮑斯嘅真正身份㗎嘛。而你咧就係最後一個人見到佢，你又接觸過克萊恩喎，我想你幫下手。醒啦，老婆。我好似瞓咗好耐咁。你食完飯就瞓咗，跟住得閒就打嚟話有好消息，我咪即刻同你嚟呢度咯。呢度係咩地方啊？醫院冇手術室，臨時俾你做手術，所以特康同我哋安排咗呢度，一陣同你檢查，冇問題，你就可以換心啦。你係話我可以換心？我仲以為我得唔到添。亂噏，我哋一定會等到㗎。換咗之後，一切都會好似以前咁啊！你可以返警隊做嘢，我哋可以去旅行，去爬山，去游水，做咩都得。你做咩啊？我冇嘢，一時之間我接受唔到啫。老婆，我病咗呢幾年，辛苦晒你。只要你冇事，我點都得。我哋可以開開心心過一次啦，唔使每日擔驚受怕，唔知邊日係最後一日，唔知你幾時會離開。嗰啲日子過晒啦。呢度嘅設計都係為咗阻止所有嘅通訊信號。而家除咗我之外，出邊係冇人知道你哋係喺邊度。應該就喺地球啊，唔會去到咩太空基地啊。呢班富豪客一麻醉咗之後咧，就咩都唔知㗎。直到佢哋醒翻之後，就會重獲新嘅生命。同意，結果先係最重要。就算上月球做手術，我都唔介意。啊，係咁啊！預祝我哋手術大成功。喂，伸隻手出嚟啊！聽聽話話啦，你都係啊，冇諗住出蠱惑啊！係鮑斯架車。呢間工廠大廈就係最後收到 GPS 信號嘅地方。我啱啱已經叫咗手足去查㗎啦，但係都係揾唔到鮑斯架車。我哋可唔可以睇下停車場入邊嘅片段？唔好意思啊 ，Sir， 停車場嘅閉路電視咧，今朝咁啱開始壞咗，我哋仲未整翻。又會咁啱嘅咧？唔好意思，我哋想繼續睇多陣。你哋隨便啊，我出翻去做嘢先，有咩隨時揾我。唔該。見唔到鮑斯架車離開，有入冇出，究竟去咗邊？佢哋會唔會換咗第二架車 ？Good point。可能係呢個 van，有機會裝咗 block GPS 信號嘅裝置。大寶剛檢查完就被抓走了。等一下，可能我們也我知道而家呢一刻好難叫大家冷靜，但係你哋聽我講，我哋唔可以咁樣坐以待斃，一定要諗辦法自救。快啲揾佢，幫手啊！幫手！查到個 van 去咗呢個貨櫃場，你幫我睇下環境，我準備 hit team 支援啦。
你八婆玩嘢啊！老細要你哋啲氣功啫，我將你哋變燒豬都仲得。喂，搞咩？我識哥，我班喺度搞事，教訓下佢哋啫嘛。唉，你放心，唔會傷到內臟嘅，燒到表皮啫。好似好過癮咁喎！佢點玩㗎？點樣較大啲啊？你咁樣扭大咪最大咯！阿師，你遲咗。遲到好過冇得啊！過嚟啊！當植入咗心臟之後，我會將李先生個血管駁喺新嘅心臟，然後 off 咗個泵，嘗試幫佢恢復心跳。如果順利嘅話，呢個手術就大致完成咗㗎啦。至於無論如何，手術一定要順利。我出去準備下。發生咩事？等我18公里快運走咗。唔好意思，我出去先啊。call 咗 backup未啊？哎呀，你落唔到出嚟。阿豆，帶佢走先。你小心。你做得好好，多謝你。點解得你一個嘅？兩 Sir 安排緊 backup 嚟㗎。爆屍咧，有冇見到佢？爆屍佢仲喺入邊啊！我哋頭先走嘅時候又撞到一個灰色頭髮嘅男人，佢有槍，所以爆屍喺入邊應付緊佢。我就帶其他人出嚟先。入邊仲響緊警報，好快有人揾到你㗎。你帶其他人去安全地方先。快啲啊！跟我走。不如一人讓一步，我唔爆你計劃，你唔好督我放人啦。你個二五仔，我仲會信你？大佬，你想對付韓建義又唔係我，不如趁而家立亂，衝上去懟冧佢咯。你估你支槍快，定係我快啦？定係我快啊！是對立還是隊友？哪一個是我沒停留藉口？是有緣還是沒有？剛剛想要抽身，又再留後，是愛情還是追究？我跟蹤着你沒回頭路走，直到沒營救。夜全無白晝，但我已沒法子放開手。想抽離，為何越沉越深？被你什麼吸引？我沒法講，請不要再問。天生理性未曾反感，卻感性的走近，風度連自